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今日都係肇慶系列影片，先同大家介紹咗肇慶七星岩幾個入口嘅周邊美食同埋酒店，之後咧帶大家去食肇慶特色菜啊。Go！我哋依家響七星岩牌坊，先同大家介紹一下附近嘅酒店同埋美食先啦。七星岩牌坊前面咧有個細嘅噴泉，噴泉前面嘅呢條路咧就叫做天寧北路。呢條路一刻直行落去就會去到正東路，即係宋城騎樓街。騎樓街咧，我哋就下期再介紹啦。呢度附近咧係屬於肇慶老城區裏面比較旺嘅地方，所以咧就有好多酒店㗎。不過咧都係中低檔為主。左邊呢間咧係肇慶白天鵝營賓館，都係廣州白天鵝賓館旗下嘅酒店。不過檔次咧就完全唔同，一晚大概咧係200蚊。而斜對面馬路就有一間肇慶最老字號嘅茶樓啦，中華茶樓。不過嚴格嚟講咧，已經同以前嘅唔多一樣啦，都唔係同一個老闆。依家咧就叫做中恒華茶樓，類似廣州嘅大三元同優大三元咯。不過價格係好平㗎。如果要求唔係太高，接受到預製點心嘅話，都算係附近一個非常好嘅選擇啦。咁如果要求相對高啲嘅觀眾咧，都係有其他更好嘅選擇嘅。咁我哋就返嚟七星岩牌坊，斜對面馬路。呢間呢就係肇慶星湖大酒店，係肇慶嘅老牌5星級酒店。呢間酒店呢係港澳直通巴士嘅其中一個站點，對於港澳觀眾呢都係比較方便嘅。價格呢就係450蚊左右一晚。星湖大酒店嘅29樓呢係有一間旋轉餐廳㗎，上午嘅10點半到2點鐘係會有點心食㗎，出品水準呢就係中上啦。不過最大嘅優點呢係旋轉餐廳嘅風景非常好啊，可以睇到成個七星岩嘅景色。我哋以前咧都拍攝過，有興趣嘅可以睇返呢期影片喎。飲完茶之後，下午再去逛下七星岩都係唔錯嘅選擇。而喺肇慶星湖大酒店嘅對面馬路都有好多餐廳㗎，因為老城區又屬於旅遊景區，所以嘢食嘅選擇咧都非常多㗎。呢條咧係七星岩牌坊廣場裡面嘅商業街，都有啲茶飲店啊、小食店嘅。平時咧就有好多本地人中意嚟呢度逛下、湊下細路仔。呢度咧係比較開闊㗎，所以太陽曬嗰時真係好曬㗎。落雨嗰時亦都係冇地方匿㗎。介紹完牌坊附近嘅酒店同埋嘢食，我哋就睇下風景啊。呢個咧係七星岩牌坊，係1958年仿北京雍和宮門前牌坊樣式起嘅，融合咗傳統皇家建築同埋嶺南特色。4柱3門，檐角咧係有敦絲裝飾㗎。牌坊上面七星岩呢3個字咧係朱德元帥題寫㗎。咁穿過咗牌坊廣場，就係一個好大嘅音樂噴泉啦。除咗星期一之外咧，每日嘅晚上8點都會有20分鐘嘅音樂噴泉嘅燈光秀可以睇㗎。音樂噴泉嘅左邊咧係紅萬西堤，成條西堤咧都係食街，都有好多嘅餐廳，有興趣嘅都可以逛下。睇住七星岩湖景食個飯，好寫意㗎。音樂噴泉嘅右面呢，就係七星岩遊船碼頭，可以坐船一遊夜遊七星岩。再入去呢，就係牌坊公園啦，係一個好大嘅公園啦，係免費嘅喎。公園一直行過去呢，就可以去到七星岩景區。咁我哋就一齊睇下七星岩西南面嘅風景啦。其他位置一陣都會過去航拍俾大家睇嘅。咁睇睇呢邊有咩風景先，有一個好大嘅池塘啊！呢個咧係荷花池，不過荷花咧就仲未開。咁我哋睇睇佢呢度嘅綠植啊，係非常之多，環境係好清新、好宜人㗎。入去掃一掃都覺得舒筋活絡啊！喺呢度遊湖咧真係好寫意嘅。嚟度假嘅話咧，嚟呢啲咁多綠植嘅地方就特別舒服嘅。咁依家夏天一路聽住蟬叫，一路逛下公園，大人細路都好啱玩㗎。而我哋睇到嘅屏幕正前方咧就係岩前半島啦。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岩前古村嘅，一陣間咧我哋都會帶大家睇一睇㗎。嗱，行過咗公園之後咧，行呢條兩邊都有湖水嘅長堤，去到七星岩公園㗎啦。呢度咧係可以踩單車㗎喎，好正㗎。而前面呢個咁大嘅景區咧就係七星岩景區啦。入去咧係需要買門票嘅，但係行呢條長堤咧就唔需要門票，而且呢度咧係可以踩單車㗎。不過路咧就唔係好闊，踩嗰時一定要注意啊，唔好跌咗落水啊！七星岩呢度咧係有好幾個小島㗎，
有春島、夏島、秋島同埋太陽島。咁依家鏡頭前面睇到嘅咧就係太陽島啦。嗱，我哋依家咧就睇到旋轉餐廳啦。對面嗰條江咧就係西江啦。咁睇睇旋轉餐廳啦，即係呢度附近最高建築啦。所以喺上面食飯咧睇風景真係一流㗎。不過咧建議睇日頭嘅景色啦。夜晚咧雖然七星岩會着燈，但係唔算好猛嘅燈光，睇起身咧都係相對嚟講比較暗嘅。後邊2期嘅影片咧，我哋就會帶大家去食西江嘅河鮮啦。想食嘅一定要睇我哋影片喎。睇完東門廣場，我哋就可以搭船去呢個岩前古村啦。一個人咧只需要8蚊雞嘅啫。唔該，水上公交可唔可以現場買票㗎？可以。2個人去岩前村。16蚊。嗱，平日咧就可以現場買票嘅8蚊雞一個人，2個人一共咧就係16蚊。由東門廣場呢度去岩前村咧係整點發船嘅，而喺岩前村返東門廣場咧係半點發船嘅。節假日建議提前掃2維碼買飛啦，因為咧每部船咧只有30個座位嘅咋，賣晒就要等下一班。嗱，我哋就買好咗票啦，依家咧就喺後船嘅帳篷邊咧就等開船啦，準點先放你入去嘅。呢啲水上公交咧係木船嚟㗎，雖然先收8蚊雞，我覺得都好有情趣啦。呢個咧係仙女11號，限坐20人嘅。咁外邊睇咧係木船，入到嚟咧其實都好現代嘅塑料座位。啱先睇咧就好大太陽，玩快就落雨啊，所以咧就冇咩人坐，就換咗部細船啦。準點就出發啦！落雨天果然好犀利啊！16蚊包船啊！呢個唔係節目效果，係真係冇人坐啊！你睇下我嘅一線湖景幾正。開船嗰陣時咧會開晒啲窗㗎喎。保持通風啦，亦都可以有好好嘅景色睇啊！好正啊！落雨咧就有落雨嘅好處啦。嚟欣賞下呢個8蚊雞嘅景啊！我哋咧由呢個東門廣場開始出發，去呢個岩前村嘅。每個景點一班船，湖風好涼爽啊！前面呢個島上面咧，全部都係雀啊！哇，好正啊！因為呢邊咧係有個丹頂鶴嘅生態園㗎。咁呢啲湖中嘅小島咧，好多就飼養咗呢啲雀仔啦。哇，好大隻鶴啊！打開隻翼嗰陣時咧，成米幾闊㗎，好勁㗎，成個小鳥天堂咁㗎，真係好多雀。啊，好正啊！我對呢個8蚊雞嘅遊船河真係滿分好評，好抵玩。體感一流，睇雀仔啊，真係好原生態啊！會喺水入邊咧啄啲嘢食㗎。落咗雨之後咧，啲湖水睇上去咧係墨綠色嘅，稍微會比平時渾濁少少咯。不過咧係唔見有垃圾漂浮㗎，都好企理嘅。咁呢種船咧唔係好高嘅船，細船啊嘛，比較貼近呢個湖面㗎。坐起身嗰時咧，好有坐緊大飛嘅感覺啊，好刺激啊！前面睇到嘅呢個島咧就係太陽島啦，係唔需要門票㗎。上面咧有個艇仔。上一次我哋拍攝嗰時咧就有登上呢個太陽島啦。咁島上面咧有好幾個雕塑㗎。鏡頭前面比較靠近我哋嘅幾座大山咧，就係七星岩嘅幾座岩山啦。每一座岩上面咧都有啲建築㗎，有艇啦，有廟啦。我哋進行咗大半嘅行程啦，依家咧要穿過一個橋窿，堤邊棧道嚟㗎。佢咧就係由東門廣場連通到去七星岩景區嘅。咁嗰段路咧係免費嘅，可以踩單車，亦都可以步行㗎。穿過橋窿之後咧，冇幾遠就係岩前碼頭㗎啦。左邊睇到嘅咧就係七星岩嘅幾座岩山啦。啊，好正啊，好涼爽啊！你哋可唔可以喺呢個畫面感受得出嚟？呢個好涼爽啊！今次嘅遊船河咧，我非常之滿意啊！好，我哋都到咗呢個岩前村啦，圍落去大概係5毫子1分鐘啦。呢個8蚊雞真係好抵玩啊！到岸之後咧，就可以除呢個救生衣啦，上岸。經過咗12分鐘，落埋船啦，睇睇岩前村呢個景色。呢個咧就岩前村嘅遊船碼頭啦。嗱，睇睇呢個貴價嘅遊船貴到咩程度先？5座30分鐘，遊船門市價係90蚊嘅，平日80蚊。呢個咧係自駕遊，即係喺呢個區域想點遊就點遊。而水上公交話咧就係點到點啦。岩前半島呢度咧係有一個岩前古村嘅，依家咧就發展成咗旅遊景區，所以都有好多民宿。
肇慶七星岩周邊嘅民宿咧都聚集晒喺呢度㗎。咁嘢食咧都有好多嘅，特別係夜晚會有小夜市，有興趣嘅可以睇下呢期影片喎。我哋之前咧都夜遊過岩前古村啦。咁我哋睇下岩前半島呢邊睇到嘅七星岩景色啦。呢一座咧就天柱岩啦。登上咗天柱岩嘅頂端之後咧，就可以去到摘星亭啦。摘星亭咧係七星岩最高嘅建築，係睇日落最好嘅地方，可以睇晒成個七星岩景區，風景咧係非常之靚嘅。呢度咧就係七星岩景區最核心嘅地方啦。右面咧有個網兜住下面嘅就係鐵索橋啦，係七星岩熱門打卡點。呢度嘅風景咧都好靚嘅，而且咧都係可以租船玩餐艇仔嘅。閒時嚟肇慶玩咧，真係有包場嘅感覺㗎。你睇下我哋航拍出嚟，路人係唔多嘅，唔使逼人啦，舒服好多啦，更加有度假嘅感覺啊。總體嚟講咧，嚟肇慶旅遊係輕鬆為主嘅。因為呢啲岩山咧，睇上去咁宏偉啊，其實佢就得嗰百零米嘅咋，而且有步道想登上呢個山頂咧係唔難㗎。天柱岩隔離嘅咧就係石室岩啦。石室岩嘅下面咧有座綠色嘅建築，叫做後樂亭，取自岳陽樓記嘅先天下之憂而憂，後天下之樂而樂，所以咧就叫做後樂亭啦。咁向呢度睇返出嚟，星湖嘅景色咧係好靚㗎，而喺後樂亭嘅旁邊咧就係水月宮啦。始建於明嘉靖年間，已經有成500年歷史㗎啦。最初期咧係叫做觀音堂，因為供奉嘅咧係水月觀音，後嚟咧就叫咗做水月宮啦。相傳咧觀音係有33種化身或者係32色相㗎。其中一種咧就係水月觀音啦。水月宮嘅規模咧就大得多咯，而且咧係金黃色嘅頂，非常之宏偉㗎。明崇禎9年，即係1636年，兩廣總督洪文粲咧就耗資10萬兩白銀重建嘅，仲鑄造咗一個6米高嘅摩利支天菩薩銅像。可惜啊，銅像咧就響嗰10年度被毀。依家供奉嘅咧就係1986年做嘅複製品。水月宮旁邊嘅呢個咁靚嘅亭咧就係五龍亭啦。雖然咧就得60年歷史，不過咧係肇慶嘅地標性建築。佢咧係仿照咗北京頤和園嘅五龍亭起嘅，不過咧4個細亭嘅位置咧就唔同嘅，而且方位分別咧係正嘅東南西北。中間嘅亭咧係8個重檐頂，而4個細亭咧就係4個單檐頂。咁呢個五龍亭咧，我覺得係七星岩最好睇嘅建築啦。而前邊白色嘅呢座橋咧就係七星橋啦，係一座7孔拱橋，因為橋墩嗰度咧有7星裝飾，所以就叫做七星橋啦。咁佢咧都係七星岩嘅熱門打卡點嚟㗎。右邊嘅呢座咧就係玉屏岩啦。玉屏岩咧有個好大嘅宮殿㗎，見唔見到啊？黃色頂嘅咧，佢咧就叫做玉皇殿啦，係始建於明代，清代時期重建嘅。所以七星岩風景區嘅歷史咧真係好悠久㗎。玉皇殿嘅下面咧仲有一個廟仔嘅，叫做三仙觀，供奉嘅咧就係呂洞賓啦。清朝時期咧，其實仲有一個純陽觀嘅，不過後嚟咧就冇咗。近距離嘅，我哋上次咧就睇過啦，今次嚟個遠距離嘅睇睇，呢個視覺係特別輕鬆嘅，唔使行山。玉皇殿嘅右邊嘅呢座山咧，就係朗峰岩啦，上面咧有個亭架，叫做朗峰亭。喺朗峰亭度睇風景，肯定係好靚㗎。因為佢三面咧都冇咩好高大嘅樹遮擋風景啊，夠晒開闊啦。呢度沿路咧都係餐廳民宿，我可以睇睇有邊幾間餐廳民宿啦。到時喺度住或者喺度食飯就睇呢個湖景㗎啦。邊啲先係有真正嘅落地玻璃一線湖景？就喺呢個岩前寶環大道牌坊前面咧，係有間海底撈㗎。海底撈周圍咧係有好多夜市攤位㗎。
不過既然叫得夜市，梗係夜晚先開啦。依家咧日頭就冇開鋪嘅。日頭咧，其實呢度咧都有好多嘅嘢食嘅走鬼㗎，小食啊、茶飲啊一應俱全。夜晚咧係會有更加多嘅走鬼嘅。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七星岩東門廣場啦。呢度附近推薦嘅酒店咧就係旁邊我哋住嘅呢間肇慶七星岩溫德姆至尊酒店啦。詳細酒店嘅開箱咧就可以睇呢期影片啦。咁除咗溫德姆之外咧，廣場對面呢個星湖一方商場上面咧就有一間肇慶七星岩雅朵酒店，價格一晚咧就350蚊左右。雅朵酒店咧都係我好中意旅遊嗰時去住嘅酒店，佢嘅床上用品咧真係一流㗎。我屋企用緊嘅枕頭啊，都係喺雅朵度買㗎。試過你哋就知㗎啦，係一間俾酒店耽誤咗嘅床上用品公司。嗱，咁呢個星湖一方商場裏面咧都有好多餐廳嘅，不過咧就都係以連鎖店為主，但係勝在出品夠穩定。而想食地道嘅嘢咧，就可以向七星岩東門廣場旁邊就係一個好大規模嘅食街啦，各種口味都有啊，夠晒多選擇啦。我哋又嚟睇下七星岩東門廣場呢度睇到嘅七星岩景色啊。首先呢，都係有好大嘅一個湖啊，星湖呢係包圍住成個七星岩風景區㗎。咁東門呢度呢，就未算進入到七星岩風景區，所以呢係唔需要門票嘅。沿住江邊呢係有綠道㗎，可以踩單車，可以步行。而佢右邊呢度呢，都有個遊船碼頭嘅。而再右邊嘅呢座呢，就係我哋住嘅溫德姆酒店啦。係咪真係好大規模呢？嗱，睇到而家呢個水池位咧，就係溫德姆嗰個室外水上遊樂區啦。咁只要係住客咧，都可以免費玩嘅。所以穿過咗溫德姆酒店嘅後門啦，就可以直接嚟到呢個東門廣場噶啦，係好方便噶。咁我哋都係繼續睇翻下東門廣場呢度嘅七星岩風景啦。肇慶嘅綠化咧，真係做得好好噶，非常之多樹木，大面積嘅湖，後邊咧係連綿嘅高山啦。就咁睇落嚟，知呢度空氣幾咁清新，幾咁正啦。咁呢個湖區咧都係可以遊船噶。七星岩呢度咧可以遊船嘅範圍真係好廣，冇翻啲腳骨力咧都遊唔晒噶。想遊晒嘅話，就建議租個電動嘅咯，遊得快啲啊。呢條橋咧就通往七星岩東門嘅橋啦。呢個咧就係七星岩嘅東門入口啦，有最古老嘅七星岩嗰幾隻字噶，係一個打卡熱門點嚟噶。咁好多時咧，呢人嚟到最後先發覺，大家相片中最熟悉嘅畫面咧係喺呢度噶。咁如果住溫德姆酒店嘅話，一出門口就可以嚟呢度影翻張相啦。就算唔買門票入境區，都可以喺度影相噶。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七星岩仙女湖景區嘅石牌里民宿文創街啦。呢度咧就係七星岩仙女湖景區嘅景色啦，係咪好正呢？湖水碧綠，四圍嘅綠植都非常之翠綠，喺度望一眼都覺得隻眼輕鬆咗啊，近視都好翻啲啊！前面睇到嘅呢個咧就係七星岩景區啦。點解叫做仙女湖呢？就因為湖嘅中間係有一位仙女嘅雕像㗎。呢度咧因為附近有個丹頂鶴嘅生態園，所以呢度咧係有好多雀仔㗎。清晨同埋下晝嗰時喺呢度咧，唔單止可以睇臥發邯鄲，仲可以見到好多雀仔喺度飛嚟飛去。真係好清新大自然景啊！呢個角度望過去咧，係有連綿嘅山脈㗎。呢堆山咧就係肇慶嘅將軍山景區同埋北嶺山森林公園啦。嗱，呢個咧就係生態園啦。隔離咧仲有幾個小島嘅，分別咧就係火烈鳥島、仙鳥情場同埋招鳥島。所以呢邊嘅雀仔咧真係好多㗎。嗱，可以睇到呢度咧又係一個鶴嘅基地啊。雖然披雲鶴類咧就冇咗，不過呢家咁養下，話唔定以後呢度會有翻個仙女鶴類，養咗好多嘅候鳥，睇住佢哋不斷喺空中盤旋，真係好過癮啦！就可以過嚟射雕㗎。講嘅射雕係指影相，唔可以射㗎，人哋受保護動物嚟㗎。因為大家都係拎住長槍短炮，所以我哋本地人咧就中意叫嗰個行為叫做射雕啦。哇！真係非常之多候鳥啊！埋一大片啊！哎呀，密集恐懼症嘅睇到都起晒雞皮啦！呢個咧就係長者公園啦。咁長者公園咧嗰度仲有一個領結婚證嘅地方嘅，好過癮嘅。不過靠近公園嘅呢邊啲房咧係會有少少嘈嘅，因為長者非常之早晨就會喺度唱歌啦、排練啦。
呢個咧就我哋住嘅溫德姆啦。咁我哋今次住嘅房間咧就比較靠近長者公園呢邊嘅。咁大概早上7、8點鐘咗緊啦，係會聽到長者喺度晨練嘅聲音嘅。不過喺陽台先聽到啫，喺房入邊咧係好安靜嘅。好驚有噪音嘅話，就避免呢邊嘅房間咯。我哋繼續睇翻呢個仙女湖景區啊。呢邊咧有好多個分散嘅小島，真係好適合培養呢啲候鳥啊。咁仙女湖景區咧係屬於七星岩景區嘅一部分，所以咧買咗門票嘅先可以入去玩㗎。仲有個丹頂鶴生態園啦。冇翻咁上下腳骨力都好難行晒呢個七星岩景區啊！真係好大啊！我嚟咗咁多次都未行齊佢啊！太襟玩啦呢個七星岩景區。今日天氣麻麻，如果好天嘅話，就可以睇到卧佛咸丹啦。但係多雲都有多雲嘅好處嘅，就出嚟逛嗰時唔覺得曬咯。就算唔擔遮都得。嗱，我哋遠處嘅山咧就係卧佛啦，睇到佢嘅眼耳口鼻額頭同埋個身軀嘅，好似㗎，就差咗粒丹咯。呢度咧有一個遊船碼頭，成個景區範圍真係好大啊！喺仙女湖遊船碼頭嘅旁邊咧就係石排里啦。咁石排里咧係一座小山，上邊咧係有好多餐廳㗎。我哋之前咧喺呢期影片都喺石排里度食過佢嘅糯米雞，係特大嗰種啊，非常之巨型嘅糯米雞。有興趣就可以睇翻呢期影片喎。呢度咁多餐廳咧，佢質量都唔錯㗎，所以咧都好推薦嚟肇慶七星岩玩嘅觀眾過嚟試一下嘅。成個山頭都係餐廳啊，有各種口味。咁我哋要去食嘅店咧都喺呢度。咁睇完咗風景，我哋依家咧就上去啦，揾嘢食啊 ！Go！ 好，咁我哋喺左邊嘅呢個斜坡上去，我哋要食嘅餐廳咧喺天街直上左轉嘅第一間。咁睇睇呢度係有地圖㗎，紫色嘅咧就係文創店啦，而紅色嘅咧就係餐飲店啦。咁仲有手信店啦、民宿咖啡。咁我哋要食嘅咧就係呢間過元稻香。咁呢間咧就係我哋之前食過嘅糯米雞私房菜，係巨型糯米雞啊！有興趣嘅記得睇呢期影片喎。咁我哋出發去食過元稻香啦。行過斜坡之後咧，就會見到石排里呢個牌坊啦。呢度成個小山頭咧，全部都係餐飲店。呢個咧就天街嘅牌坊啦，好靚㗎！呢度係有好多嘅景色佈置，就算着古裝旗袍都好適合過嚟影相嘅。靚仔靚女食飯啦！不過上到嚟呢度咧，就淨係得台階，而且台階係比較矮、比較窄嘅，行起身好麻煩，要認真睇路。一唔小心就好似踩錯腳㗎啦。我哋上到嚟呢度咧，就會見到我哋上次食過嘅糯米雞私房菜啦。咁上次都見到啦，係幾咁受歡迎啦。假期嚟食呢點咧，真係要早啲到。平日嘅話就可以他條一啲啦。咁我哋繼續上去啦。好攰啊，行到氣羅氣喘啦。呢度咧係有路牌嘅，揾唔到啊，記得睇路牌喎。咁我哋要食嘅過完咧，仲要往前出發，再下一段路。Go！呢度咧有兩個肇慶嘅紅色大字啊，一睇就知係打卡熱門景點啦。呢個時候打卡正啊，特別係平日啊，霸晒成個景區。沿路都有指示牌嘅，上去啦，有一段樓梯，上埋一段應該就到㗎啦。嗱，係咪好靚景色咧？每條巷仔咧都係有裝飾㗎，而且係有燈飾啊。夜晚嗰時仲唔靚啊！一個打卡場，冇錯，我都好中意。唉，好啦，嚟到啦，過元稻香就我哋要食嘅店啦。出名做嘅咧係肇慶嘅特色菜啊，愛飯啊。過元餐廳咧係好大㗎。大房嘅收費咧，同埋大廳嘅收費咧係一樣㗎，所以咧就建議早嚟嘅話就揀房啦，更加寫意啊，有空調涼爽好多啊！一樣收費，點解要委屈自己咧？呢度咧除咗有普通嘅茶水之外咧，仲有一個好特色嘅雞蛋花茶，係肇慶嘅特產。因為佢哋市花咧就雞蛋花，除咗有咁特色嘅茶之外咧，前面嗰個花生小食咧亦都係送㗎。呢度服務算係好好㗎啦。如果假期嘅話，建議提前可以訂房㗎喎。冇低消，大房嘅收費咧係同大廳嘅價格咧係一樣㗎。坐好就可以睇菜單啦。首先呢度咧係叫做過元爆汁茶油雞，咁最出名嘅梗係佢嘅茶油雞啦。爆汁茶油雞88蚊半隻，158蚊一隻。咁招牌菜呢度咧係仲有個陳皮蒸雲溪山泉丸嘅，128蚊一條，不過一條咧有成3斤㗎啦，夠好幾個人食嘅。之後咧仲有火龍果蝦球啦、白灼牛百葉、牛尖炒牛肉、沙姜章乳鴿，冇錯，我行咗幾日肇慶，發覺呢度啲人咧好中意食乳鴿，有好多乳鴿店嘅喎，所以我會試一試呢個沙姜章乳鴿，48蚊嘅。仲有一個魚蓉蒸青茄
睇上去咧就比較清淡。白灼鮮魷魚筒88蚊一例，不過鮮魷魚我興趣唔大，魷魚味唔夠濃啊。仲有一個貴價菜嘅松葉蟹3味，要564蚊㗎，分別咧就有粉絲蒸蟹柳、蛋黃焗蟹肉、蟹膏蒸水蛋。之後咧就可以睇睇佢隔離嗰欄啦，雞鴨甲呢度係咪真係好中意食乳鴿咧？不過呢邊啲菜式咧等嘅時間就比較耐啦，最長咧係需要等60分鐘㗎。之後咧有啲山珍海味，真係山珍海味。由88蚊到168蚊，好貴啊！我哋睇睇另外一面啦，菜單咧就得2頁嘅啫。呢度咧係以肉嚟分欄目嘅喎，咁啊仲有現烤類嘅88蚊，同埋有啲時價嘅羅氏蝦、河鮮加魚咧就係各種魚啦，咁有大頭魚啦、白鱔啦、美極蝦啦、花甲啦。之後有幾道辣菜，由38蚊到158蚊。滋補靚湯18蚊一盅，亦都有68蚊一例嘅。比較特別嘅咧係火龍果花煲豬骨湯啊！咁我覺得2個人就飲1盅嘅算啦。之後咧有涼菜10蚊到38蚊，家常菜有雞、有豬、有肉丸、炒筍，價格咧就由40幾蚊到168蚊。之後就可以睇睇佢嘅主食啦。黃鱔煲仔飯88蚊細煲，158蚊大煲。臘味煲仔飯咧就68蚊細煲，108蚊大煲。咁啊，其他咧仲有啲糕啊、炒飯啊、麵啊、餅啊，我對最後嗰個有興趣啊！過完魚蓉煎果蒸啊，38蚊一例。淨係睇個樣嘅話係咩咧？聽個名我估係果蒸粽咯，陣間上嚟就知啦。即係有田園時蔬啦，有飲料啦，有需要嘅可以停喺度慢慢睇嘅。好啦，菜單就睇到呢度，我哋去落單喎。落完單就嚟攤茶啦。呢個咧係肇慶特色嘅雞蛋花茶，人哋市花嚟㗎，又係食得嘅。哇！靠近真有好香濃嘅雞蛋花味啊，好正。咁呢種茶咧飲落去咧係清涼嘅，佢本身嘅功效咧亦都係清熱解毒、利尿去腫啊，飲得多咧可以靚女啊。我咧就覺得幾好飲㗎，佢嘅雞蛋花茶咧有好香嘅雞蛋花味，而且隻香味咧好天然，冇科技感㗎。呢度咧連啲花生都好特別㗎，黑花生喎，黑古勒啩。不過咧就唔係好香脆嗰種嚟嘅，比較接近生花生嘅味道。五指毛肚燉老雞湯啊，18蚊一盅啊，好足料啊，有好大隻嘅雞腳，哇！一筆起身好香濃嘅五指毛肚嘅味道啊，仲有好多湯料㗎。睇下有啲嗱一條條嘅就五指毛肚啦，胸肉啦，同埋藥材有啲多，冇咩油。平時食埋咁多燒鵝髀上火啊，飲多啲湯水嚟下一下火，調養一下身體。等我試一試一個五指毛肚，好香嘅五指毛肚味。五指毛肚係咩味啊？就係椰子味啊！你哋未食過㗎？未食過啊？可以自己買翻啲翻去煲㗎，好方便㗎，煲瘦肉啦，煲雞都得㗎，好清甜。湯咧係俾足料嘅，超多雞腳，有好濃嘅肉香味啊，同埋五指毛肚嘅味道，唔油，好清甜。呢個湯咧係越飲越清甜嘅，因為佢放咗好多嘅紅棗，同埋有圓肉啊，想唔甜都幾難啦。仲有一個土茯苓啊。但係咧飲得多就覺得藥材味好似有少少濃咯。但係18蚊抵飲嘅，你睇咁多料。爆汁茶油雞88蚊半隻，半隻嘅份量咧就已經好驚人啦。但係真係半隻嚟嘅咋，因為就得一隻雞髀啊。咁我睇睇啲肉質啦，好香，佢個油真係好正，係完全冇皮下脂肪嘅。呢隻雞咧係偏瘦㗎，皮嘅話咧唔會太過厚，睇下好緊實嘅一個皮啊。咁係全熟雞嚟嘅。睇落去咧就似走地雞，肉質咧係比較紮實㗎。肉質雖然係紮實嘅，但係一咬就嚟㗎啦，都幾方便食㗎。咁佢啲茶油味咧係比較香濃㗎。雖然係話叫爆汁茶油雞，聽上去話驚油口啊，其實都唔會啊，食落去都幾清爽㗎。但係同我哋平時食嗰啲雞咧係唔同嘅味道咯。佢咧就有少少似廣州嘅鹹雞啦，不過咧就比鹹雞多汁好多啊。因為鹹雞咧一般就係呢個比較柴嘅，佢唔會有佢好多汁㗎，味道咧就有少少鹹嘅，食落去好好食㗎。嗰隻雞咧係好正㗎，咁啊88蚊。如果聽價咧覺得半隻雞好貴，但係其實半隻雞有咁大份量，就知道佢係一隻老雞，佢係一隻靚雞，所以佢啲皮咧係好爽嘅。咁我哋依家嚟試一試佢嘅胸肉啊。啲皮咧煙韌又爽，真係爆汁喎！胸肉咧都好多汁啊！如果喺廣州咧啲咁靚嘅雞咧，肯定唔會咁做，係肇慶咧先會咁多手用啲咁奇怪嘅做法嚟整佢啫。佢好有雞味㗎。其實就算
蒸住食啊，或者係其他清水啲嘅方法都好食㗎。其實半隻雞咧就有咁大嘅量，就證明咗呢隻雞咧雞齡夠啊！你睇佢啲皮咧係厚實緊緻，但係冇脂肪嘅，真係好靚。哇！特別呢啲金黃色嗰部分啊，係非常之脆嘅個皮，好好食。最緊要係咁靚嘅雞攞嚟咁奇怪嘅做法，真係呢個先做得出啦。睇雞皮啲菠蘿丁幾靚，真係夠雞齡㗎，好好雞味㗎。呢度嘅菜式咧，推薦都係趁熱食。凍咗之後咧，搽油雞嘅雞胸肉咧係會變得好鞋嘅。你睇睇個質地啊，同埋咧啲油擎住啊，會覺得嗰種油口感太重啦，同啱上嚟嗰時咧有好大差距。所以呢道菜咧最多係4星推薦嘅啫。沙姜章魚夾48蚊一隻，哇！係一嚟到吱吱聲，梗係喳喳冧。佢冇鑊鏟俾我，匙羹上，哦，哎呀，哎呀！六親不認啊，真係！哎呀，還是小夥伴給力，如果唔係真係錄死我啦要。好好和氣，吱吱聲好正，俾一少少芫茜，大片嘅薑片，哇係，好香嘅薑味啊！有好大嚿嘅沙姜，仲有啲洋葱，哇真係好香！但係點解佢冇俾個鑊鏟我啊？超級好鑊氣，搞完之後咧，炸咪開餐啦，真係好正。但係其實份量都幾多㗎喎，嗱，你睇下好多肉㗎喎，飆晒煙嘅，好新鮮，趁熱食，再一煲唔等人。有非常之香濃嘅沙姜味，咁佢乳鴿嘅肉咧係好緊實㗎，完全冇皮下脂肪，浸皮咧係好脆㗎，煮得好好食啊！不過咧一定要趁熱食，因為咧佢係水比較多嘅，凍咗之後食咧會覺得好油㗎。廣州咧真係好少食到呢咁緊實嘅鴿啦！如果我哋平時食開嗰隻雞咧叫走地雞，咁呢隻應該就係運動鴿啦，真係唔似喺籠入邊養咯，係滿天飛嗰種鴿啊！運動量好足，肉好緊實，好食。乳鴿食得多咧，係會覺得佢隻鴿咧有少少臊味㗎。不過其實味覺唔係好敏感嘅人咧係食唔出㗎，因為佢放咗好多嘅薑嚟辟呢隻味啊。咁佢呢個搭配咧係有構思過，知道自己隻鴿弊端係咩，要攞咩嚟冚。廚師咧都算係有大佬翻工嘅。魚蓉煎果蒸38蚊一粒，上邊呢一撇咧就係魚蓉啦，而下邊咧就係果蒸粽啦。咁係唔如圖所示嘅，同嗰個精美嘅圖片差得有啲遠。我哋試一試呢個魚蓉先啦，陣間再合埋一齊食啦。係走過油嘅魚蓉嚟嘅，咁啊仲撈咗少少嘅辣椒㗎，試試個味道咯。好香脆，哦，佢真係㗎，溝咗啲元貝絲落去啊，見唔見一絲絲啲？所以咧係有海鮮味嘅喎，又幾好味喎魚蓉。魚蓉味道咧係鹹香㗎，唔知搭配埋個果蒸之後會有咩效果咧？哇！不過味道好辣啊，我真係完全唔食得辣啊！好過分啦！嗰幾隻辣椒竟然係真材實料嘅辣啊！咁我試一試個果蒸啦，其實肯定夾埋一齊食嘅。咁啱先靚仔介紹咧就話佢係先蒸完之後再煎嘅，所以咧入邊係仲係呢個蒸嘅狀態嚟㗎。哎呀跌啦！咁我就趁熱試一試我嘅果蒸啦。試咗完美嘅果蒸先，係綠豆味好香濃嘅果蒸粽。夾埋魚蓉一齊之後，應該真係好啱，因為下邊綠豆清香，上邊咧係比較重口味嘅鹹鮮。好食㗎喎，比入比啱。但我中意佢嘅果蒸，如果再煎得香脆一啲又好啊。佢而家實在太似嗰種蒸熟嘅果蒸粽啦。煎嗰部分咧，好似冇起到啲咩作用咯。但係兩個咧都係好食嘅。小伙伴咧就對呢個魚蓉咧非常之高評價，佢話非常之好食啊，好鮮味啊。咁我咧係覺得佢味道好似 X 偶像啊，真係越夾越覺得正㗎，好正，好多瑤柱絲啊。而且咧佢嘅果蒸啦正喎，越食越發覺有精彩嘢喎。你睇下係有魷魚㗎，所以果蒸粽咧都係有海鮮味㗎，好香好正。成份咧先38蚊係好抵食㗎，落咗咁多瑤柱碎、魷魚，仲要咁多工序整出嚟，唔係自己屋企會整嘅嘢，係值得出嚟試㗎，真係抵食。佢作為主食咧就真係夠晒特色啦，好過食粥粉麵飯啦。撈住食咧真係最好食㗎，呢個搭配咧係真係有構思過㗎。我覺得呢個果園咧幾特別啊，佢有好多特色菜啊。唔係度度都揾得到咯，而且味道咧係真係確實唔錯嘅，定價都唔貴啊，先30幾蚊，抵食啊！
雖然呢道菜咧係好食嘅，但係佢落嘅油咧真係好勁。菜式咧都係偏重油嘅，睇睇呢個種咧幾多油，金黃色雜全部都係油。之後睇睇個章魚甲啦，呢個係叫油汪汪啦。之後睇睇個茶油雞啦，冇改錯名啊，好多茶油啊！所以咧後生細仔建議可以嚟食嘅。三高嘅話就只能避免啦，真係好重油，屬於滿足到口慾，但係對健康唔算特別好。今餐最差嘅咧，我覺得係個湯啊，凍咗之後咧冇咁好飲，而且飲到底咧紅棗味太重啦，搶晒啲肉香味，同埋唔知毛肚嘅味道，就得翻紅棗嘅味。18蚊，由佢啦。今餐呢個係食到202蚊嘅，佢話數一數有優惠喎。直接乜件埋單可以。咁我係要撳個202蚊落去嘅，183蚊10副，俾錢咯，好智能喎！只要國內有微信咧就可以咁方便㗎啦。咁今餐咧係一共食咗202蚊嘅10副183蚊。咁我俾錢嗰時咧，老細係專登提醒我有優惠㗎。係老細好良心喎。今日咧就真係玩得好舒服，非常之滿意啊！今餐食到嘅個園咧，佢真係有好多嘅特色菜啊，係喺廣州食唔到嘅特色菜喎，好特別啊！而且連飲嘅茶咧都係雞蛋花茶，廣州好少見㗎。餸嘅小食咧係黑花生，都好少見嘅。咁今餐之中咧，值得5星推薦嘅係魚蓉煎果蒸啊，好好食啊！雖然魚蓉咧唔話你知係魚蓉，根本就食唔出，因為冇魚嘅鮮味嘅。但係佢真係好俾料啊，落咗好多嘅瑤柱絲啦，同埋魷魚啊，成份菜咧係好鮮味㗎，好正啊！至於個章魚甲同埋個雞都好食嘅，但係一定咧要趁熱食啦，因為凍咗之後咧係會比較油㗎，所以咧就係值得4星推薦㗎咋。錯峰過嚟肇慶玩咧係舒服好多㗎，又唔使排隊，又唔使加收，抵玩好多㗎。建議大家咧就錯峰嚟玩啦。5一假期啊、國慶啊同埋春節咧，翻嚟探親可以，但係嚟玩嘅話咧就好大鑊㗎，又要排隊又要加收，成個體感咧係差好遠㗎。所以錯峰嚟玩咧就可以俾你最好嘅感覺啦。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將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咗頻道啊，點個 like， 分俾朋友仔，下期見啦，拜拜。